其實電影對我嚟講只有好睇同唔好睇嘅，我唔識點樣分。跟住嗰班我唔理㗎，我淨係做翻我自己演員嗰 part 嘅，冇一個計劃嘅，即係我冇計劃。哦，今年然後12個月我又做咩，又做啲咩，我唔會啊，我係好隨意嘅，即係可能係嗰陣時令自己開心快樂啲，即係有啲時間就中意折磨下自己啲。我覺得係一種自我調節，多過想俾人嘅一啲咩，即係冇咁偉大啊，為咗就係俾多啲快樂佢，唔係可能係我自己一個調節嚟。即係有陣時有啲被虐待狂嗰時，你咪去做啲即係好 heavy 嘅 drama 咯。有陣時你覺得唔得啦，呢排頂唔順啦，可能喺生活上面都需要調節下，即係令自己 up 翻啲或者開心翻啲，咁做翻啲戲劇。咁被虐待狂多啲喎。演員都係被虐待狂。